Hello，大家好，大家好啊！Sam 周街走，今日阿 Sam 嚟到尖沙咀呢個新港中心啊。咁我諗我上次嚟都大約係我諗有半年前啊，呢個新港中心。上次我嚟嘅吉鋪嘅情況都幾嚴重嘅。咁啊，今日同大家行一行呢個商場啊又。呢度係地面呢一層嚟嘅 ground floor， 呢度係有間賣名錶。呢度就有間賣酒嘅。下邊就有個食肆嘅，就係呢個大食代嘅 food court 嚟嘅。呢度就有間配眼鏡。S Culture 咁就賣鞋㗎啦。呢度就有間叫做八月茶室嘅。側邊呢度都係啦，咁啊已經有見到有啲吉鋪㗎啦，呢度係。呢度有間李寧嘅。啊，即係講話時話，即係李寧呢個牌子，我就未幫襯過喎，係咯。而家佢呢啲鞋其實個鞋款都算係幾靚嘅，我覺得。呢個系列叫做赤兔啊，同埋呢個叫飛電啊，兩個唔同嘅鞋款。不如我哋落去呢個大食代嗰度睇一睇啊，係啦。前邊係有電梯落去嘅，我哋搭電梯落去啦。應該連埋地庫呢度有1、2、3，有6層喎都有。我哋而家喺 ground floor， 因為下面呢個地庫上邊都有層 LG 嘅呢度係。呢一層就一落嚟又見到好多吉鋪啦，已經係。呢一間鋪頭叫做三座山啊，係咩嚟嘅咧？唔係好肯定，好似係做啲直播咁樣嘅喎。呢度有啲時裝品牌，啲 casual wear 啦，後生仔嘅 casual wear。呢個牌子啊叫 Stay Real 啊。呢度有間 ISA 係咪讀 IPSA 啊？呢個好似係。Outlet 嚟喎，呢度係。都係啲名牌啦，呢間係咧奢侈品名牌包包嘅。三座山啊，側邊呢度又係吉鋪。呢度有間 Levi's 嘅。
呢度有間特別少少，佢一啲好似啲章啊，或者咧可以幫你車一啲英文字嘅，同埋有啲唔同嘅 Levi's 嘅 logo 可以加落去嘅，應該係咯。唔係間間有呢個服務嘅，呢度又有一間，呢度咯。呢間鋪頭我冇記錯就呢個區域都以前係好多 IT 嘅，係啦，呢間係大 IT 嚟嘅，而家黑色呢間鋪頭，黑掹掹呢間鋪頭。咁啊，而家吉鋪一間啦。前邊呢啲都係啦，都係啲吉鋪嚟㗎啦，呢啲係。係啊，呢條街以前咧講緊即係可能10年8年前咧，呢條街基本上大部分都係呢個 IT 嘅鋪頭嚟嘅呢度。咁啊，而家就全部烏燈黑火，佢入邊有間 IPSA。呢個商場老實講嘅人流都係一般般嘅啫，我覺得都係。咁如果好人流就唔會搞成而家咁樣呢個情況咯，係啦。呢間賣咩㗎？有一啲 LEGO 嘅皮篋、旅行篋嗰啲賣。呢間係專賣啲旅行篋嘅。呢度就係 food court。呢間係 Toast Box 啊！呢間係。呢度就有間賣designer figures 嘅玩具。側邊呢個位又係冇做嘅，而家唔知係咩嚟嘅。係啦，呢個位就曾幾何時就一間幾大間嘅 IT， 咁啊而家就都變咗烏燈黑火啊，吉鋪一間啊！上到嚟呢一層，咁啊呢度就哇更加吉鋪啊！咁啊入邊都係呢個李寧。呢度入去就係呢個 office 嘅。全部都係吉鋪啦，呢啲就。呢度有間 Pacific Coffee。
呢度之前有個咩蒙面超人嘅主題餐廳，呢度全部都係吉吉啊！呢個商場係咪可能係其中一個啦？我唔可以話佢係第一位啦，其中一個吉鋪最多嘅一個商場咧。嗱，呢啲入去全部都係吉鋪，呢度又係做緊一間裝修嘅，唔知咩新鋪啦。隔離呢啲又係吉鋪嚟嘅。呢度就有間賣啲，我諗係啲明星嘅二手衫嗰類咯。隔離有一間 Long Chop 啊，呢間係。再上去上面睇一睇啦。上到嚟呢度就見到有啲好似做緊啲裝修啊，全部都圍晒板嘅，呢度係。全層都圍晒板㗎咯，呢度已經係。過去嗰邊望一望咯。上邊有間鼎泰豐。我諗應該進行緊一啲大裝修啦，可能係。哇！近乎全層冇晒喎，呢度真係誇張，呢度係。呢度就有個新港中心嘅業主委員會嘅會議室。咁啊，側邊呢度全部都係啲吉鋪嚟嘅。入邊就有間元氣壽司嘅，下邊好似有間 Coco 啊，食呢個咖喱嘅，係咪呢一層啊？我唔係好肯定。呢度就有間夾公仔機，暫時啊見到呢間 Coco 啊。唔係呢間元氣壽司，側邊都係吉鋪嘅，呢度全部都係。我諗個場啊有冇70%啊，或者70%啦，都係啲吉鋪嚟嘅，啲全部都係吉鋪嘅，呢啲係。咁啊，曾幾何時呢啲全部都係開張嘅鋪頭，而家都全部都冇晒。哇！真係嚴重啊！呢個商場可以話係。有啲裝修喺度搞緊嘅，咁啊唔知搞啲咩裝修啫，其實就呢度就有間賣名錶嘅。呢一層啊真係嚴重嘅，呢一層開始就差唔多，我諗90%啦，90%嘅吉鋪。咁我哋再上啦，
再上就有啲酒樓嘅，我記得係，同埋一間鼎泰豐啦。側邊係鼎泰豐，呢度有間叫做王府嘅新港中心啊，呢個酒樓嚟嘅。咁啊呢個位置咧，呢個位置連埋前邊嗰度咧，咁就係呢個曾幾何時係 IT 啊，係咪 IT 嘅位置啊？細 IT，大 IT 係大 IT 嘅 Outlet 嚟嘅。呢度有間叫做唐宮小聚，呢間係唐宮小聚。呢邊又係吉鋪啦。其實呢個商場大致就行完嘅啦。其實最主要都係呢個吉鋪嘅商場咯，可以話係。係啦，呢度入去就係呢個酒樓，呢度係鼎泰豐。一個吉鋪好嚴重嘅商場啊，喺呢個尖沙咀嘅新港中心啊。咁啊，點都好啦，同大家分享同埋介紹到嚟呢度啦。咁啊，大家記得 like and share 同埋呢個支持訂閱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